睇佢個款啦，雖然完全唔起眼，但係佢嘅妖力肯定唔惹少啊！我一定唔可以輕敵，要小心啲對付。哦，識得用風，呢場比賽一定好好睇。魔界呢度嘅風唔係咁容易捉摸到嘅。啲風好清涼啊，就好似喺耳邊吹咗勝利嘅進行曲咁啊！無謂嘥時間啊，速戰速決啊！看招！咩話？哎呀，係有啲實力咁啊！呢啲濕水只係出場嘅表演嚟，跟住仲有大把絕招，有排你嗌啊細路！哎呀，你真係好大口氣啊！咁就要睇下你有咩本事啊！好啦，輪到反擊啦！點解唔見咗嘅？佢究竟去咗邊度咧？你睇緊邊度啊？你幾時上咗嚟噶？風嘅速度係有限嘅，而且任你點快，你都冇可能超越風速嘅。咦，開招啦！有啲勁啊！咁耐，我哋首次可以見到一陣咁精彩絕倫、離開地面喺空中嘅瘋狂戰嘅激氣啊！你知唔知玩完啦？哎呀，點解？修羅旋風拳！我係絕對唔可以咁快就輸俾你噶，我要留翻條命仔同優才佢再加兩個。係咩？咁啊真係太可惜啦喎！你講咩話？你會喺呢個被淘汰出？比我想象中打得更痛快，你都算係一個出色嘅戰士嚟。你又想贏得咁易啦？我而家都仲未輸噶。真係好頑強，喺雷禪之後，你都算係最捱得嘅一個嚟。吓，我啲風咧？你咁樣都仲想繼續打？梗係要打啦！激氣啊！激氣啊！我改變咗主意。我決定要用全力將你打敗。你都算幾好嘢，可以令我再感受到戰鬥嘅意義。你嘅夢想由我幫你嚟實現罷啦，我會代替你去打敗雷禪個仔嘅，你放心啦。你咪講笑啦？點解咁噶？可以打敗到優作嘅，一定係我。冇可能，受咗我嘅重擊，仲可以若無其事咁起翻身嘅。同我再戰多10個回合啦，我唔怕你嘅。喂，裁判啦，佢暈咗咯，你仲唔判佢輸？裁判認為阿陣選手失去咗戰鬥能力，所以呢一局晉級嘅就係修傑選手。等我幫下你啦。我係絕對唔會輸嘅。輪到 B 組啦，呢一場比賽係由共戰選手同九戰選手兩大高手爭出線權，大家千祈唔好走雞啊！
呢一個擂台係佢哋兩個揀嘅，地方相當闊大，我諗絕對配合到佢哋最獨特嘅妖力同埋打法嘅。做乜嘢啊？仲未準備好俾我見識下你嘅絕技啊？吓！估唔到第一個回合就遇到個咁強嘅對手，要我出絕招啊！唔使一陣就可以令成個湖結成冰嘅冷凍妖力，再加上咁快嘅速度，果然係個好對手啊！呢啲算得乜嘢啊？你即刻就會發覺得到，仲有啲仲犀利啊！哦，咁嘅，哎呀，我啲力點解會咁噶？我嘅妖兵可以鎮壓住妖力，就算你嘅妖力點樣厲害，都冇辦法用得到。當我嘅妖兵覆蓋住你嗰陣呢，咁你就只有投降或者係束手待斃嘅啫。真係好犀利！原來呢啲咁嘅妖兵就係你真正嘅殺手鐧嚟嘅。迎書把啦，魔笛散彈射！係時候要嚟一個了斷啦！睇住啦！如果我再挨埋你呢一招，我咪連渣都冇得整。點解你仲可以出招嘅吓？其實我谷埋呢一啖氣，出咗呢一招，內勁已經所餘無幾。睇你個樣唔似一啲都冇晒內力噃。我同你一樣，唔希望咁快就輸啊嘛。幾有趣啊！你原來係特登損耗一部分嘅妖力，等你嘅力量同我差唔多嘅時候，先至同我打。你唔使咁樣嚟讓我啊！我只係想場比賽好睇啲啫，不過賭注認真夠晒大啦。你果然係一個好對手，你都係啊！我好感激你，因為你令到我燃起咗鬥志。第日有機會我哋再鬥過啦。冬至，估唔到你真係會谷到咁盡噶吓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分個高下啦。